Hello， 大家好，我是 Hadi， 欢迎回到我的 channel。今天跟平时有少少不同，你们都看到我在自己房夜晚，因为日头实在太忙，太挤不到时间出来拍片，所以呢今次试试夜晚在房间拍，不知道这个光线会不会不是那么好，始终日光拍摄都是好看一点的，但希望大家不要介意啦。今天这条片呢就是3月和4月常用和爱用的产品，我放了它们在这个 tray 那里，一会就逐样跟大家分享。在我讲这些产品之前呢，其实我有一件事想跟大家一起开箱，因为呢我觉得大家都十分之有兴趣和十分之有用，因为现在的天气又开始热了。其实呢我自己呢就真的没什么手毛和腳毛的，隔底毛的間中有少少一兩條，很短的啦。所以這部機我想我主力會用來幫自己脫下一些 Bikini 位啦。我覺得這部機實在是太偉大的發明啦，因為我自己都曾經做過 waxing 和 laser 啦。 waxing 就真的幾痛下啦，同埋佢好快就生翻出嚟，你好快就要去再 wax 過啦。跟住 laser 咧，有啲人話好痛啦，咁我又覺得唔算好痛嘅。不過咧間中都係會有一兩條毛毛生翻出嚟咧，我又唔想特登為咗嗰幾條毛咧又要去美容院搞一輪啦，咁所以我就冇再處理佢啦。咁有咗呢一部機咧，我就可以喺屋企自己處理生翻出嚟嘅毛啦。又或者大家如果真係好多毛要脫嘅話咧，都可以買去翻去試下嘅。咁劉生咧就話佢唔想要有手毛啦，咁佢已經話 OK， 我可以幫佢試下脫手毛噶啦。咁所以咧，我可以再用下呢部機，再同大家 update 翻覺得如何啦。就係一部 U Like 嘅家用脫毛機啦。打開佢俾大家睇啦，咁入面咧就係咁樣啦，有說明書啦，跟住咧嗰部機咧其實就係咁大部嘅啫。當快速地搣咗佢嗰啲紙先。嗱，搣走曬啲膠紙就一個好靚嘅紫色啦。跟住咧入面咧，其實仲有一個火牛啦，有個袋啦，俾你袋住部機同埋個火牛啦。跟住咧有個 QQ 咁嘅剃刀咧，就係俾你做嗰個 laser 之前咧剃咗啲毛佢用嘅。然後咧就係啦，有一個太陽眼鏡。為什麼我說大家都應該有興趣呢？因為相信大家都想脫毛，但又未必想去美容院去被人 sell 你做 treatment， 又或者有些私密的部位不想出去被人望到或者摸到覺得尷尬的話，一部可以在家裡脫毛的脫毛機就十分之方便了。 U-Like 這部機它在韓國是用全自然做代言，而且它是有多項安全認證和 SGS 等等的，所以品質是十分之值得信賴。除了它的外形很簡單很漂亮之外，它也是非常好用，因為12分鐘就可以幫你脫掉全身的毛。它全身都可以用的，包括 Bikini 位和塊面，就不用有一點毛生出來你又要去美容院處理的麻煩。這部機最厲害的地方就是它有這個藍寶石冰點頭在這個位置，就是它會嘟嘟嘟你那個地方啦。當插了電之後呢，其實它這個頭呢就會變得很凍，然後起一個帽出來啦，用起來呢是涼浸浸的，即是個 laser 這樣嘟嘟嘟的時候呢，你就會 feel 到是很凍的啦。最多部機啦，我每次接觸它呢它都會有燈的，同埋呢度你見到是有帽的，因為它真的很凍啦，見到啊，係啦。嗱咁樣我抹咗一邊嘅毛俾大家睇，會明顯啲。Even 我而家熄咗部機咧，佢都仲係好凍嘅。另外咧就係呢一個平面嘅燈頭啦，因為以往咧好多脫毛機原來都唔係平面，所以咧就冇咁可以貼合到皮膚啦。咁呢個完全平嘅，所以就可以更加緊貼皮膚，傳送光嘅能量啦。咁只要用3個禮拜咧就可以無痛脫毛噶啦。使用嘅方法好簡單，首先咧就著咗部機啦。然後按翻開關掣咧，就可以見到有3個唔同嘅模式。咁入邊3種模式咧，就係柔軟模式啦。柔軟模式就係做啲比較 sensitive 嘅位咧，例如手指啦、bikini 啦同埋汗毛嘅呢啲位。第二個模式咧就係身體模式，包括你嘅四肢啦、隔底啦、胸啦同埋頸背呢啲位啦。第三個模式就係強力模式，就係做一啲比較粗硬汗毛嘅部位。另外佢有2個拍攝模式，就係連續拍攝模式同埋單次拍攝模式。連續拍攝咧就係你唔使撳掣啦，佢會自己嘟嘟嘟嘟嘟咁，你只要喐呢個機就得啦。單次拍攝模式咧就係你要撳呢個掣啦，你想去呢個位嘟一下就撳一下，嘟一下就撳一下。我就係覺得涼涼地啦，其實完全唔痛嘅。
大家可以按照自己的需要切換翻唔同嘅模式啦。咁佢話咧，連續嘅拍攝模式咧，你碌暈曬成個身咧，都係12分鐘嘅啫，所以咧真係勁快。大家可以按照唔同嘅需要轉換翻唔同嘅模式啦。佢話咧，連續拍攝模式咧，碌暈曬成個身咧，只係需要12分鐘嘅啫，所以真係十分之方便。咁呢部機咧嘅清潔亦都係十分之方便啦。加多200蚊咧，佢就可以有一個消毒嘅盒啦，同埋用法亦都係非常之簡單方便啦。所以我真係覺得。very good。咁如果大家都想入手嘅话咧，呢度就有个折扣码，用咗佢咧就可以减港币800蚊或者台币700蚊。咁另外呢部机同埋消毒盒嘅价格咧，我放翻喺呢度俾大家睇啦。咁只要买呢部机咧，就送五样嘢，买一送五，就系一个好得意嘅刮刀啦。然后第二样咧就系大家头先都应该有睇过戴嘅太阳眼镜啦，就系俾你做出门嘅时候保护翻自己只眼啦。另外咧就有一个 LED 嘅化妆镜啦，同埋一个电动颈部嘅按摩枕。另外仲有一支芦荟胶，咁呢五样赠品嘅总值咧就系800蚊港币。最后咧呢一部机咧佢系有两年嘅保修期嘅，如果大家喺香港买嘅话咧就要两至三日发货啦。咁佢寄嘅地方咧就系香港啦、澳门啦同埋台湾嘅。呢部机咧真系十分之方便啦，同埋而家嘅天气越嚟越热啦，咁大家啲小背心啊、泳衣啊嗰啲著之前咧都要檢查自己有冇啲毛髮走咗出嚟啦，因為有時呢啲我見到啲女仔會有啲即係須根咁嘅物體啦，又或者啲 bikini 位都係有啲嘢飛出嚟，真係好核突，所以大家唔該處理一下佢，就咁啦。好啦，講完頭先啲嘢咧，終於可以開始講下我啲最愛嘅產品啦。第一個就係 Bobbi Brown 嘅呢一個 Vitamin Enriched Face Base 啊。其實我是有大 size 嘅，但係唔知點解我個凌亂嘅台面咧，我就係揾到呢一粒細嘅啦。同埋我有時會帶佢出街。咁咧呢個其實係可以當做一個 face 嘅 primer 啦，或者 cream 啦。咁有時咧，如果我要化妝，我唔想個底搽咁厚嘅咧，我就會上完 toner 就直接上呢一個啦。佢係保濕啦，但係佢唔係話勁潤啦，亦都唔係勁厚嘅。所以如果你係超級極乾甩皮嗰啲咧，可能佢係唔夠潤嘅。咁但係我覺得呢個天氣咧，化妝之前個底咧唔好搽咁厚嘢咧，對個妝嘅持久度啦都係有幫助啦。同埋用完佢之後咧，佢上妝會再貼服啲同埋 smooth 啲啊。佢係有少少 citrus 味嘅，所以十分之清新，所以我好中意用呢個 cream。我要揾翻大個盎，唔知擺在邊，咁所以淨係講住細呢一粒先。跟住咧就到 foundation 啦。本身咧我想同大家講多幾支 foundation 嘅，但係咧未必我將佢哋擺入另一個 video 啦，因為唔係支支 foundation 我試完咧都係覺得好好啦。咁第一支我好中意嘅咧就係 Suku 嘅呢一支 foundation， 我用嘅顏色係105號色。最初咧我試上手嘅時候咧，我又覺得好似好水潤喎，但係又好似有啲乾乾地咁樣嘅。咁咧佢係好水狀啦，但係佢亦都有少少潤啦，搽出嚟個妝感咧係好靚嘅，皮膚好有光澤感，好 smooth， 好細緻，真係會令到你塊面咧一個高級感。佢一啱嗰個咧，我好多年前用過嘅，我好似覺得不過不失。又不是真的話勁好用啦，不過那個咧都出了新的版本啦。咁嗰個或者真的不是很適合香港用啦，因為你知道香港的天氣真係非常之又熱又焗咁樣。咁呢個咧就比較 long lasting 啦，同埋佢即係我皮膚乾我都用到嘅。咁除了啱啱上完個妝感係靚之外咧，到佢溶咗少少妝咧，亦都係十分之奶油肌啊，真係好靚呢個粉底嘅妝感。油肌我就唔知道大家會唔會中意啦，咁但係我就係混合性。偏乾，夏天其實都是偏向中性，有些位置會出油，有些位置有時會乾一點樣咯，啦，非常喜歡這個 foundation， very good。 第二支就是 Shiseido 的這一支 foundation， 這支叫 Revital Essence Skin Glow。 其實呢它舊這一支方管黑蓋這一支呢我都很喜歡，它是好像過期但我還沒丟啦，少少想買回來用，因為這個都很 long lasting。 但是今次講的是這個啦，這個是跟這個呢完全不同，這個是即很高 coverage， 是比較 matte 一點啦，這個呢就完全是很輕透啦，很 glowy 啦，你看它流動性比剛才 Suku 那個更加強啦，更加水啦，更加薄，好好推，都是令到皮膚很滑。這個顏色是220，我之前用這個呢就是130的，但是我覺得
20呢個都還好啦，佢又冇乜氧化嘅，即係唔會話令到我塊面黑咗好多。咁樣睇咧，原來係黑過我隻手喎。但係上面咧，其實佢好似又冇乜嘢咯，因為佢係一個非常之薄嘅 foundation 啦，所以搽咗上去咧，其實又唔係好覺嘅。佢係可以做到一啲 no makeup makeup 嘅效果啦。你 build up 佢咧都係有少少 coverage 嘅，但係佢係偏向一啲透亮啊，令啲皮膚好好啊嘅妝感咯。係啦，咁所以咧呢一個我都係好中意嘅。再嚟咧就係 Makeup Forever 呢一支啦。咁呢一支咧我第一次用咧。真係嚇親，因為我拎咗佢哋翻嚟屋企好耐咧，本身好想快啲試，但係擺咗好耐先試啦。到最後一試咧，跟住哇，點解咁正嘅？搽上塊面度嗰個感覺係非常之 smooth 啦，非常之貼啦，好水潤啦。咁但係呢個有個唔好處就係可能如果你個底搽得太多 cream 啊，太立啊，佢就好似比較容易溶妝，同埋佢都係。偏向適合乾肌啦，我諗油肌係唔係好頂得順，因為佢都係比較滋潤嘅感覺啦。呢隻手都搽咗嘢喎，咁我嚟試下呢度。我用嘅顏色係 1N06 啊，佢係冇 Shiseido 嗰個咁稀嘅，佢係比較熱少少啦，但係佢個 coverage 都好好喎，同埋都係好水潤、好貼，都係一啲水光感啦。你見呢度都仲係好靚嘅上面，呢度都係靚嘅。這邊呢其實它都有少少靈的，但是它是比較低調一點，即不是好像這些那麼 glowy 的，這兩個就比較立少少啦。這邊呢如果你很乾和你不在出街曬，其實應該不 set 碎粉都 OK， 因為我現在這樣摸下去呢都不會立手的。那這邊呢這兩支就比較需要定妝多一點啦，但這個的妝感都很靚。如果我排呢就會排最高遮瑕度最 long lasting 啦，跟住就這個啦，跟住呢一個就最薄、最透、最 glowy 呢三支咁樣。不過都係嗰句啦，本人咧嘅皮膚咧都真係唔係18/22嗰啲會出好多油嘅皮膚啦，亦都有時會比較乾嘅，所以咧如果好油嘅皮膚用唔用得呢啲咧，我就真係唔知道，我實測唔到俾大家睇。跟住咧就有一個碎粉，咁呢個碎粉咧就係喺我10年前左右啦，係一個 favorite 嚟嘅，日日都會用嘅。咁但係咧。唔知點解呢幾年咧就冇用到啦，可能我覺得自己啊啲皮膚好乾啊，所以咧我就轉咗用啲比較保濕型或者冇咁持久型嘅粉餅或者粉碎粉啦。咁直到上一兩個禮拜咧，我又揾 Cyrus 上堂啦，因為有時咧我覺得自己化妝咧化到某啲位咧有啲 loss 嘅時候咧，我就想有人指點一下我到底我係咪做錯咗啲乜啊，又或者有啲乜嘢可以進步嘅空間啦。咁咧然後咧就重新發掘咗呢個碎粉，就係 Laura Mercier 嘅。碎粉啊，這個都非常之出名啦。這個是之前新年龍年的 version 啊。我之前一直都沒有用它，就因為覺得它的粉粒呢真的不是最幼細最好輕煙霧那些 feel 啦。咁但是呢發現了呢它用來定妝呢真的好很多。個妝呢好像 set 得實一啦，同埋沒那麼容易 separate 啦，尤其是鼻翼這些位啦。所以我重新愛上這個 Laura Mercier 的碎粉，但是剛剛我拿著它玩了很久，所以這粉跌了出來。 Oh my god， 就是這樣，我會再用多一點這個碎粉。接著就兩支眉筆了，用得最多這個其實我放在2023年的 favorite， 就是 Benefit 這個，這個不多說。最近用得很多的就是 Dior 的這個眉筆，叫做就這樣 Dior Brow Styler，它都是一個很幼的眉筆，我用的這個顏色是032 Dark Brown， 非常非常之好畫，也是很幼啦，可以畫到一些很漂亮的線條啦。大家都知道我喜歡比較幼的眉筆的，因為我的眉毛比較少，有時呢太粗的眉筆呢好畫是好畫，但是呢就畫不到一些很 detail 的東西啦。還有我不喜歡眉筆是立的，因為如果太立一畫上去就太深色啦。同埋呢個咧，你見我畫完咧再捽佢咧，佢都係甩少少嘅，佢唔會話即係溶到一撇嘢咁樣啦。咁除咗 Dior 呢個之外咧，最新喜愛就係 Benefit 呢一個啦，當然係 Precisely My Brow Detail 啦。冇去到佢哋嘅 launch event， 但係都非常之想試呢支眉筆，因為聲稱係全市場上面最幼嘅眉筆。以往我知道最幼嘅咧就可能係 Huda Beauty 嗰個啦。另外之後我就買咗呢一個 Shiseido。就是日本的牌子 Drugstore 的，這個是化妝師 Daniel 推介我，但是呢之後 Benefit 就出了這個最幼的了。我有上網 search 過
這個呢真的比這個粗一點的，這個是真的最幼的，不知道0.0mm 小 1mm。 哇，幼到不是很 focus 到，上面那支就是 Dior， 下面那支就是 Benefit 的了，好像一支原心筆一樣。那 Benefit 的眉筆呢，它們的 formula 一向都是非常好用的，所以呢這個都是納入了我的最愛啦。不好處呢就是這些這麼快的眉筆真的很快用完，還有呢你真的不要扭太多出來啦，那就不會那麼容易斷啦，就這樣。接著就是一盒常用的 Eyeshadow Palette， 大家都可能未必估到的，這個就是 Clio 的這個貓貓盤，這個呢我都忘記了現在還有沒有賣這一款的呢，還是都有些差不多。它的名字叫 Nat Pink Cheese， 我應該在之前化那個 New Jeans 仿妝那裡用過這盒東西的。它的配色就是這樣，是比較普通和比較淡的少女淡妝顏色啦，可能最近都真的喜歡化淡妝，所以逼自己用多一些淡色的眼影盤啦。最深色的呢這兩格我都是用來畫一下下眼線這樣的，非常之方便啦，還有它有些顏色呢有些是好像搽了都不是說搽了很多東西這樣的顏色，啲閃閃又好靚啦，最緊要咧係好平啊！我唔記得咗，好似100多蚊。日常用唔想化太濃妝嘅話咧，真係 very good。咁所以咧，我都 keep 住係咁用佢嘅。同埋可能我個台面都係十分之亂啦，咁所以咧我就咁擺咗喺度咧，就好容易攞完佢用完又用啦。咁呢一兩個月真係用佢用得好多嘅。之後呢一樣嘢咧，我喺 IG 就啱啱出咗個 reels， 大家如果有興趣睇佢哋嘅試色咧，同埋我點樣用佢哋咧，就可以去翻。follow 我的 IG 睇啦，因為 IG 都係 post 多啲試化妝品同埋化妝片嘅地方，就係 Camic 嘅呢個卧蚕盤啊，就呢兩盒嘢啦，一盒01同埋02號色。相信大家有睇開美妝片嘅話咧，都一定有見過呢兩盒嘢噶啦。無論係日本啦、大陸啦、台灣啦，同埋香港咧，我喺 Fresh 都見到勁多人講，我先走咗去買呢盒嘢啦。本身我係喺日本嘅時候咧，我有見到佢哋嘅，因為嗰陣時佢哋啱啱出啦，好似。我直頭 swatch 過上手，我覺得冇乜特別啫。跟住個個係咁燒下燒下燒下之後咧，我就走咗去買啦。咁01呢個顏色咧，因為佢係比較自然偏啡啲咧，所以就多啲人買同埋難買啲。這個咧就偏粉啲，所以咧這個有時間中你都會見到松本清啊嗰啲有貨嘅。但係咧早一排咧就真係俾人清曬啦，好似最近間中都會有02號色，同埋間中有一兩盒01嘅。主要咧呢盒嘢就係愛嚟畫卧蚕啦，咁最大格嗰兩格咧就可以愛嚟打亮你個卧蚕啦。然後咧就有個閃粉啦，你可以加喺眼頭啦，加喺眼皮啦，或者加喺卧蚕啦。跟住最細格呢格深色呢一格咧，就係可以用呢一邊嗰個扁掃畫喺呢個卧蚕呢個位咧，就會令到你個卧蚕咧十分自然地出現了啦。我今天都有畫的，但可能剛才補妝的時候已經甩了，我想給大家看看現在的時間，不要看個日期啦，總之個時間就是1:51，是夜晚的1:51，所以我的妝都開始溶溶地了。本身晏晝一直都想拍片的，但是呢個天實在太陰啦，跟住光很噁心，所以我就拖下拖下，不如夜晚先一次過拍啦，所以就現在拍到這個時間了。嚟講翻呢一盒嘢先，係啦，總之咧，佢就好容易地幫你畫到一個孖生咁嘅卧蚕啦，畫出嚟可以畫到好明顯比較誇張嘅，但係亦都比我之前買嗰啲乜鬼卧蚕筆啊嗰啲畫得自然好多啦，唔知點解好神奇。同埋咧，有啲人就話呢一格啦，01號色嘅最大格呢一格咧，就可以我嚟遮呢個淚溝，即係呢啲位咧可能好暗啦，就可以喺度提亮翻。咁我都試過係 work 嘅。但是只限有燈的時候啦，即現在我這樣打了燈你可能會看到明顯一點，如果是日光的話呢，那個淚溝呢你真的凹的話呢，其實這個有反光的粉呢補救得不是太多的，所以我最主要呢都是用它們來畫我蠶，還有都真的挺容易畫的，詳細都是去看我 IG 的條片啦。跟住就唇部產品，其實我有好多好多唇膏，大家都應該知道啦。咁但係咧，我常用嘅真係唔係好多，平日我都真係唔係成日都搽唇膏。但係呢支大家應該都有喺 vlog 度見過我搽啦，對上一條 vlog 就係 Hourglass 嘅呢一個顏色，就係 Sleep。我今日都係搽咗佢，佢係呢啲扭出嚟嘅 lip balm 質地，千祈唔好扭太多，因為扭唔翻入去嘅。然後咧搽咗上去咧，佢有少少薄荷味啦。這個顏色125號色 Sleep 是十分之自然，橙橙地，
亦都瞬間幫你撫平咗你嘅唇紋啦，玻璃嘴嘅效果，同埋有少少涼浸浸嘅。哇、哦！我開始鼻塞 ，sorry。個效果係十分之靚。佢哋仲寄咗好多其他顏色俾我，但我未得閒試用同埋 swatch。但係呢一個125毫升咧，我覺得係好自然同埋好靚。Skincare 今次咧我就冇特別好多嘢 share 啦，但係想講下呢一個 Fairmon 嘅 Eye Cream 啊，就係 Detox Eye 啊，佢叫。其實收咗好耐㗎啦，啱啱先開嚟用，因為我想用埋之前嗰啲先。咁咧，我仲 keep 住佢塊紙喺度。每次用咧，其實我就係用好少嘅份量就得啦。佢嘅 texture 咧好薄啦，好好推啦，好潤啦，但係完全唔立。真係明佢點解啲 eye cream 要賣到咁鬼貴。那個質地真的很舒服，雖然它細細硬，但我真的不知道要用多久，因為每次真的用很少的份量已經搽了兩邊的眼底，也是十分之 smooth， 也不會令我出油之粒。眼紋呢，我確實真的不是很多眼紋，我是比較多表情紋。我覺得這個 eye cream 的 texture 我真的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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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之喜歡，所以我就將它放在今次的最愛上。我真的很害怕 eye cream 很粒很結或者令到我起油脂粒，這個真的完全沒有的、之前用過類似的 eye cream 可能是 La Mer， 我覺得它搽上去的感覺好像再清爽的 La Mer， 但是滋潤程度 是差不多，所以我很喜歡這個，我覺得很好。至於 face cream 呢，其實我本身寫了兩個 face cream 呢在個 list 度嘅，但是呢我這幾天呢、就是、想拍片之前呢，無緣無故這裡又生了一堆粒粒突突嘅嘢啦，咁我唔知係個 face cream 啊，定係我嘅化妝品啊，定係啲防曬嗰啲搞到咁樣呢度一紮嘢，咁所以咧我就將呢兩個 cream 剔除咗，我就唔 share 住，我就要試清楚啲係咪呢兩個 cream 令到我有啲 kind of 又唔係 break out 嘅，即係有啲粒粒突突嘅嘢咁樣咯，所以今次就冇 face cream share 嘅。如果大家想知道咧，當我有呢啲敏感嘅狀態嘅時候，我係點樣處理呢？其實如果即係咁樣，佢有啲少少起咗紅色一笪笪啊，或者粒粒突突嘅時候咧，我就通常唔搽嘢咯，即係或者我照用洗面膏洗面，洗完咧可能我搽少少爽膚水或者少少精華就算啦，我唔會再搽 cream 喺上面啦，因為唔想再有其他嘢焗住佢啦，咁所以就輕輕搽少少嘢上面就算啦。通常咧咁樣咧就過一兩日咧，佢已經會平翻好多噶啦。咁如果大家同我一樣咧，即係間中有呢啲粒粒突突咧，都可以試下咁樣啦。係啦，搽少少爽膚水或者 cream， 即係完全唔好搽其他嘢，精華都係保濕簡單為主，就係咁啦。呢個係我自己護膚嘅少少 tips 啦。咁通常淨係呢啲位咧，我先會有嗰啲粒突嘢嘅啫。呢啲位咧，我就主要係乾啊，或者甩皮好紅咁樣為主，咁呢啲通常我都係搽保濕同埋搽一個好薄嘅 cream 就算啦。係咯，我好少再口敷其他嘢嘅。之後就係一個香水 ，Prada 呢一個香水本身咧，我聞咧，我而家因為打咗好多黑黐，我完全唔係好聞到個味。本身最初聞呢個香水咧，我諗住我自己係唔會中意嘅，因為佢係好似有啲甜甜地嘅味嘅，但係咧我噴咗佢喺間房，我又覺得呢個味好香喎。跟住我就試下噴上個人度啦。咁我嗰日就真係噴咗一下啫，因為有時有啲香水咧，如果唔夠濃嘅話咧，係要噴多幾下嘅。我而家噴少少先，佢係隨住時間咧，好似越嚟越冇咁甜啦，同埋嗰個感覺咧係變咗好似有啲powdery 嘅味嘅。呢支香水叫做 Prada Paradox， 佢最主要嘅味咧係 white floral citrus sweet amber vanilla powdery， 係咯，我就係聞到 powdery 同埋 musky fruity fresh。佢嘅最主要香味咧就係 white floral citrus amber vanilla powdery musky， 係咯，我真係聞到一啲powdery musky 嘅味，因為呢啲係我好中意嘅味嚟嘅，難怪咧佢係甜得嚟咧，我係覺得佢好好聞。然後劉生都 approve， 劉生都中意，因為劉生有時都係會噴女仔香水嘅，佢都係中意啲味係同我差唔多，但係佢接受甜味嘅程度大過我咯，我就真係比較反感甜味嘅香水，但係呢個 surprisingly 我係非常之中意，就係呢個 Prada 嘅 Paradox。至於佢哋個粉底咧，其實我收咗，但我未試用啦，我會再試用
就跟大家分享。最後想跟大家分享就是頭髮的用品，護髮的用品，那不是一些染燙性頭髮用的東西，不要經常以為我金毛就是要 share 一些染燙性頭髮的東西。不知道大家有沒有跟我一樣呢，有這個頭皮的問題。我和劉先生其實兩個都不知道為什麼有頭皮的問題，可能我們用的洗頭水，之前用的洗頭水是太乾啦，又或者我沖涼的水用得太熱啦，又或者洗頭洗得不夠好啦。這個是我去 salon 的時候呢，做頭皮護理的男仔阿 Kim 跟我說的，他說洗頭呢其實是要洗兩次才乾淨啦，第一次可能洗走面頭的油啊污糟的，第二次呢就是洗你的頭皮啦。跟之前我一直都用很多洗頭水呢，都可能洗得太乾定是不知道怎樣，很容易出頭皮，很容易就頭痕。那我間中去 event 其實都有時會幫我們做個頭皮測試的嘛。那最初我做是沒事啦，到有一排我的頭皮經常都好像落雪很痕的時候呢，我剪頭髮的時候他們就幫我做了一次呢，照下去呢我的頭皮是很嚇人，很多塊東西，即是毛孔上面很多塊東西搭住，跟住真的很噁心這樣啦。那那時應該就是頭皮最差的時候啦。那之後有一次 event 就去 Afida 的店頭再做啦，那個頭皮已經健康了很多。那原因呢就是我真的用了 Afida 他們這個啦，你看我用到差不多用完了這一支。雖然它這個系列呢是 for 生髮啦，但是我看到它寫 Intensive Hair and Scalp 的 Mask， 那我就知道要做頭皮護理，那我不想自己的頭皮很噁心這樣很赤裸地見人啦，那我就用這個 Mask 用了可能一個禮拜，都是洗完頭啦，洗兩次頭啦，然後就將它捽在頭髮和頭皮那裡等一分鐘，然後沖水。咁到我去 Afida 嗰度做頭皮測試嘅時候咧 ，scan 出嚟個頭皮咧就健康翻好多，已經冇再落雪咁樣搭搭搭搭搭住好多即係核突嘢喺上面啦。咁所以我覺得呢一支嘢咧係 very good 嘅。然後佢哋個 shop 嘅 BA 姐姐咧就同我講話，其實佢哋呢個 mask 係真係可以搽上頭皮嘅。以往呢我很怕搽啲護髮素啊 mask 嗰啲上頭皮啦，因為我覺得我個頭已經很塌啦、好立啦，再搽咁多呢啲嘢咧就會令到我啲即係頭皮好濕啊、好油啊。咁但係呢一個就真係冇啦，同埋做咗個頭皮測試咧，就真係令我知道用咗佢就真係個分別好大。咁但係之後就懶啦，就擺埋咗呢個一邊啦，又用翻唔知其他唔同嘅洗頭水啦，跟住又開始個頭好痕啦。跟住就同朋友傾開偈啦，然後佢就話唔知佢個表姐定表妹喺一個香港嘅髮型用品公司度做緊，佢就話有啲洗頭水可以俾我試用嘅，有啲就係 for 頭皮炎啦，咁就俾咗呢一支洗頭水我啦。咁呢個我已經冇再用㗎啦，嗰陣時因為太懶啦，因為我不嬲其實我都比較少用護髮素啊、hair mask 呢啲嘢，咁有時懶起上嚟就唔想用啦。呢個洗頭水咧，佢叫做 Scalp Relief Shampoo， 我完全冇見過呢個牌子啊！就是人家給我的，它的名字是011號 Scalp Relief Shampoo for Problematic Itchy Scalp， 我就是那個 Problematic 的 Itchy Scalp 啦。那我這個洗頭水的質地呢擠出來呢其實是好像 cream 這樣的，但是它也是有一點泡的，即是它不是完全沒有泡的那一隻，我接受不到洗頭水完全沒有泡，好像洗不乾淨一樣。咁通常咧，我就會用翻啲我之前用落我覺得唔好用啊，洗完個頭會好乾嘅洗頭水洗咗先啦，即係洗一次洗走咗頭髮嘅污糟嘢先啦，跟住就再用呢一個啦，然後就將佢捽埋頭皮啦，跟住可能捽，真係要深入地捽入頭皮之後洗啦。咁之後咧，我就冇再有個頭皮好痕啦，同埋頭皮落雪嘅問題啦。呢個我不知道在哪裡有得買，我可以問一問他們是否有門市，或者可以在其他髮型用品店可以買到，我寫在下面的 info box 啦。總之這兩樣東西就幫我解決了我的頭很痕和落雪的問題。當然我真的染燙髮質都確實是會傷到個頭皮的，但我覺得洗頭水和護髮素的關係都很重要，始終頭的皮呢其實它都是皮膚來的嘛，所以我之前我想我太懶，就是一直都沒有做好頭皮的保濕啦，我長期用很熱的水洗頭啦，又天天都洗啦，洗完我又不會搽護髮素，頭皮又不會搽 cream 的嘛，所以這兩樣東西我覺得幫到很多手咯。又或者大家可以去做一下那些頭皮測試，看看自己的頭皮的狀況，尋求一下專業的意見，就是這樣。
係啦，終於講完曬啦，超長氣啊呢條片，同埋我開始講到把聲好乾同埋好咳，而家時間係2:18，媽媽好攰，但係媽媽未瞓得覺，我仲要剪少少片先可以瞓覺。大家成日好關心我，叫我瞓多啲覺，但係如果我瞓多啲覺咧，我就出唔到 YouTube 片，出唔到 IG Reels， 大家就會見我唔到噶啦。所以多謝大家睇片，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就俾個 like 我，又或者大家睇到嚟呢度可以留個紫色心心俾我，可以 follow 埋我嘅 IG 睇多啲化妝片，同埋未訂閱我嘅 channel 嘅話咧，可唔可以幫我訂閱個 channel 啊？因為我個 channel。進展緩慢，一路都是30,000+咗好耐，希望今年之內可以去到4字頭啦。感謝各位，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